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 歡迎收睇我哋心講家嘅 channel 啊！我身後呢片地方咧係號稱城區最大嘅會所嚟嘅啊，不得不承認咧，佢確實係最大嘅，佔地4000平方，有4個泳池，同埋咧有豪華做 gym 嘅一個地方啦，同埋有啲食嘢嘅、飲嘢嘅餐吧咁樣嘅地方。咁啊，之前唔介紹咧，係因為我覺得佢將自己嘅身位咧擺得太高嘅，即係我所指嘅價錢啊。咁啊，今時今日咧，佢落咗嚟啦。咁我就有必要咧翻嚟同大家 update 下先。咪近排咧亦都有好多觀眾朋友咧揾 Bosco 約 Bosco 睇翻呢個樓盤，好多咧亦都係現場買咗嘅。咁其實上一年咧，我哋已經同大家已經係介紹咗噶啦。咁呢個會所其實我覺得，有時候咧不得不承認係人嘅優秀嘅，確實係做得幾好下嘅。連我咧成個心情會加分嘅。咁同埋咧，號稱有4個泳池，2室內2室外。即係室內同埋室外咧都有翻，全部都係大泳池同埋細泳池咁樣嘅。上面咧做埋啲咁樣嘅啲觀光連廊咧，我覺得就非常之 nice。好 ，OK， 入嚟。嗱，咁其實唔好意思，講嘢細聲啲嚇。嗱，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平時咧就係話你偶爾你想 hea 下咧，想落嚟呢邊心曠神怡啲咧，就可以喺呢個地方坐低飲杯嘢嘅。咁啱好我都有似咁樣嘅打算啦。咁啊，同埋咧可以睇下有啲咩嘢飲嘅食嘅。有什麼咖啡介紹嗎？看你喜歡喝美式還是奶咖咯？我奶咖不要糖可以嗎？可以。點咗2杯嘢飲嘅，咁啊，我哋先參觀埋呢啲嘢，順路翻嚟攞先嚇。嗱，其實講實在嘅，邊個樓盤做到好似啲水療會所咁樣啲感覺，即係好似水療會咁樣嘅，即係吹頭髮嘅，你收埋你自己啲隨身物品嘅，係嘛？咁啊就介紹呢邊先，因為我見到出面有人游緊水嘅，就費事打擾人哋啦。只不過想過嚟俾大家感受下，確實係好誇張嘅，啲毛巾啊、消毒嘅鞋櫃啊呢啲全部都有埋，好誇張，好神奇啊！咁 Bosco 作為男仔咧就可以冒險嚟呢邊嚇，隔離嘅女賓我就去唔到噶啦。仲有啲好多啲咁樣嘅玻璃趟門咧，大家可以穿出去，好似我哋啱咁樣過去嗰陣時嘅。你出面咧有時早上嗰陣時啦，你可以做完磚咧，喺出面呢邊咧飲杯咖啡都冇問題㗎。我覺得係舒服嘅即係要創造舒服嘅生活環境咧。我覺得呢個樓盤咧，即係真真正正意義上達到咗一個為大家所諗嘅樓盤。咁出面位置咧就停車場嘅位置嚟㗎啦。咁 Bosco 可以入到嚟咧，係因為同 corporate 商申請咗嘅，寫咗一籠統嘅啲寶貝信息我先可以入嚟呢邊嘅。咁然之後咧，再向前走。嗱，大家見到未啊？呢個就係健身房！Oh my god！ 你明唔明？我天君可能就呢一個走廊，人哋係一個 L 字形，而且呢啲設備咧全部都係進口嘅設備嚟嘅，而且咧佢因為進口咧係啲歐洲人咧或者啲海外人士咧，可能身材咧可能比較 fit 少少，所以啲器材咧全部都係買到大 size 嘅，而且咧我啱見到有個清潔嘅 uncle 咧係翻嚟呢邊做清潔測試呢啲我哋嘅機械咁樣器械咁樣嘅。哇！見到呢啲嘢咧就諗到咗自己平時晚晚咧俾教練操練嗰陣時嘅啲感覺哇！真係好大，講實話未講笑嘅。呢啲設備用肉眼睇得出嚟，佢呢啲嘢就係靚仔嘅，真係靚仔嘅。哇！勁，非常之 nice 你知唔知呢個玩咩嘅？呢個好勁同你講，未幾好吧？幾重27即係54斤，我應該 OK 嘅。佢係要咁樣落嚟嘅，睇到啲成日晾喺呢邊。好攰佢個跑步機都勁啲嘅喎，呢度應該我都入到。咁啲裏面咧，我應該就係估係啲私人教練練嗰啲咩練舞蹈跳舞咁樣瑜伽嗰啲咯，係嘛？因為呢個會所咧，目前咧已經係開放狀態嘅，好似泳池咁樣嘅地方咧，我哋只可以插少少我哋嘅素材入去，因為咧裡面有我哋嘅業主其實咧設計到隱私嘅，所以咧我哋就唔入去影俾大家睇啦。咁同埋真係好大。我覺得個時間差唔多啦，可以翻去攞翻我哋嘅咖啡同埋我哋嘅蘇打水飲啦。
都得冇問題，咁樣俾我飲住都得，我攞住啦好唔好啊？一陣我還翻俾你。可以啊，冇問題啊。好啊，唔該晒，唔該晒。嗱，普拉提啊，佢有專門嘅咁樣嘅啲嘢嘅，係啊。呢個泳池一睇到好似啲親子泳池啦，係嘛？小朋友浸嘅，出面嗰個咪就淨係大人浸嘅咯。平時天氣好嗰陣時，下晝咧就可以浸出面嘅，小朋友浸呢邊嘅，有水玩啲小朋友都開心㗎啦。我估我細時候都係咁㗎啦，係啦。咁我哋呢邊簡單講下嗰個洪水呢邊嘅啲基本參數先啦。咁啊，洪水一共係分2期開發嘅，咁而家再售咧就1期。咁1期咧一共有7棟住宅嚟嘅。咁我哋今次咧就揾咗2個示範單位嘅，一個係4座嘅110平方，3房飛機戶型嚟嘅。咁啊，一個咧就係我哋嘅163平方。咁係屬於4房單位嚟嘅。咁啊，然之後呢2個咧，都有個優點咧，就係佢係目前係現樓嚟嘅，你即買就即收。咁啊，呢邊嘅物業管理費咧會貴少少，3蚊2，貴2毫子啫，唔算話好多。咁啊，呢邊咧係近排咧，我覺得係最多香港朋友嚟呢邊參觀就會買嘅戶型之一嚟嘅，有細有大嘅。咁啊，希望俾大家去選擇性嚟講咧會多些少嘅。所以話一陣咧，大家可以跟住我哋鏡頭咧上去示範單位呢邊咧，幫大家睇下今期嘅呢一個戶型面積究竟情況如何，大家是否中意 ？OK， 咁我哋翻到咗我哋嘅紅隧呢邊嚇，咁啊上到咗我哋嘅4座呢邊嘅。咁啊呢一期咧，我覺得咧就參照住個人嘅口味啦，同埋近排嘅成交數量咧，我就揀咗2個示範單位嘅面積段數咧，幫大家做翻個推介嘅。咁啊，首先一定係呢個110平方咧，要一定同大家去介紹翻嘅。點解咧？你有冇見到啊？110平方入嚟，佢都有字母雙開門嘅。咁呢個我覺得從門口開始，我就感受到我被尊重嘅感覺。係咁講先。咁啊，呢個房型嘅一個間隔咧，佢就屬於係飛機戶型。一個廳為中間軸咧，咁啊兩邊咧分別有房間、主人房同埋我哋次臥咧，就組成咗成間屋嘅一個構造嘅。咁啊，呢個110平方咧，我哋先講下先，14,888蚊嘅一口價，你就會見到呢個單位啦。咁啊，當然，如果你一陣我聽完我介紹之後咧，你覺得呢個裝修都係 social 下嘅，我想自己整嘅，冇問題，你都係減翻1000蚊嘅均價咧，咁你就去買翻清水嘅，你自己去做 design 就得噶啦。從門口入嚟咧，咁呢個地方 area 咧就係餐廳位置嚟噶啦。咁呢個餐廳位置咧，同客廳並齊咧3.7米嘅闊度咧，我覺得係絕夠大噶啦。你其實我可以感受到嘅，我成個人打開個大字咧，你兩邊有地方靜嘅，所以呢邊你做個倒台又好，你做個方台、圓台都好咧，可以拉伸型都好咧，其實成個空間係足夠多翻噶啦。咁然之後咧，左手邊呢個凹入去嘅位置咧，你可以做翻個玄關櫃嘅擺放咧 set 喺呢個地方嘅。咁幫闊啦，喺我哋嘅後邊呢個牆位咧，你亦都可以突出少少，好似地面呢個磚咁樣，你可以做突少少，做翻啲餐邊走櫃，亦都係冇問題嘅，我覺得。咁啊，然之後個亮點之一嚟啦，我非常之中意呢啲咁長身嘅廚房。大家唔好話覺得好奇怪，其實係真嘅，因為我一個人喺廚房，你見到我成個人靠喺呢度啦，呢邊仲可以過到一個人嘅。即係比如話，我將個洗衣房我 set 喺我出面呢個小露台呢邊，咁呢個係第2個亮點，佢就係會有一個我哋嘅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點解會咁 care 翻咧？因為第一個露台咧就只有僅此一個，咁多咗一個出嚟咧，咁你嘅釋放空間咧會加大嘅。咁啊加大之餘咧，你可以選擇保持原樣，甚至乎推出去玻璃，做成一個小型嘅家政間。咁呢個廚房其實呢個色調咧，喺我哋未開燈之前咧，我係覺得佢係偏暗少少嘅。所以後期咧有啲要求嘅觀眾朋友咧，你可以推翻佢目前所有嘅顏色、色調、格調，甚至乎你買清水嘅。你去做翻啲亮色少少嘅廚房嘅擺設咧，同埋啲磚咧，我覺得咧會成個感覺呈現出嚟咧係零舍不同嘅。因為我見到咧佢用翻呢啲美縫咧都係偏啡色嘅，大家有冇見到啊？可以話係幾年前嘅啲裝修風格嚟嘅啦。咁啊當然啦，而家新時代嘅輕奢現代風格咧，肯定係更加深入民心少少嘅。所以我會覺得咧，每個人需求唔同，有啲人覺得呢個都 OK，咁有啲人話覺得嗰個唔 OK。所以開發商呢邊咧有2種交付方式，所以大家就可以睇住嚟參照噶啦。咁啊，上面咧佢會做翻一個小小嘅吊頂啦，咁啊同埋咧包含住我哋嘅風管機咧，佢亦都是我哋嘅膠標嚟嘅。不過有一說一，上面嘅呢個金屬嘅呢個邊咧，唔係話唔好睇，又唔係話好難睇，硬係覺得拆咗佢比裝上去咧會更加加分少少嘅。所以就睇翻個人嘅感覺㗎啦嚇。咁啊，然之後咧第3個亮點啊，啱提到2個，就係佢出面嘅騎樓。咁啊，大家不妨咧同我一齊行出去參觀一下，佢究竟係啲咩來頭先。
首先呢個露台咧好簡單嘅，佢同廳病斜嘅闊度咧造成咗一個露台嘅3.7米嘅闊度啦。咁啊深度我睇睇先嚇，大概都係1.8米咗緊啦。咁啊最主要係個景嘅。今日落雨天啊，點解個景咁重要咧？我啱啱入到呢個板房咧，我第一件事就推開咗呢個玻璃，行到騎樓呢邊嚟嘅，俾我感覺到就係咩叫一覽眾三小啊！首先啊，從左邊開始同大家慢慢咁樣講下先啊。左手邊我會見到兩個樓盤，一個叫博愛里，一個叫上東新天地。左邊嗰度，咁啊嗰個有個山頭掠咗過去啲啲嘅，嗰層樓咪就係我哋上一期我暗住我人中嘅澳豐天宇，係嘛？澳豐天宇再向前睇，橙色嘅，咪又係8800幾嘅我哋嘅最豪苑。再向右邊睇，正前方嘅有個 LED 芒喺度亮緊嘅，德寶怡高。再向前睇就係我哋嘅保利駿園、星河 Coco City、Top Park 富一城。大家有冇覺得咩叫一覽眾三小咧？可能我哋買入個價錢唔算係最性價比高嘅，甚至乎唔係好平嘅，但係我望出去呢啲咧，都係我哋平時睇 YouTube 同埋我哋會介紹到個樓盤嚟嘅。咁同埋前面呢啲老小區咧，佢本身就係現成咁高㗎啦。呢啲樓盤你叫佢拆咧，政府一定唔會拆。點解咧？成本太高，啲居民話唔定成日發緊夢話快啲拆我啦，快啲拆我，但係不可能嘅。因為仲有咁多村落，仲有咁多嘅市政改造，佢冇可能拆呢度樓，所以你呢邊只要揀到15樓以上嘅樓層咧，你幾乎都非常之開揚。我哋所在嘅樓層係20層嚟嘅，甚至乎你可以向高攞啲咁你成個感覺咧會更加嘅舒服啲嘅，係嘛？咁呢度係騎樓啦，咁然之後睇翻正區嚇，咁接下嚟咧可能會講翻啲未必係咁好嘅啲 design 咧，同大家去分享翻嘅。首先就係呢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我覺得個門檻低咗，個門嘅閘身咧都閘咗少少嘅。咁攝影機你行入去轉個身俾觀眾朋友睇下佢個問題出現喺邊度。咁其實裏邊嘅擺設冇問題嘅，問題就在於佢呢個濕乾濕分離嘅濕，佢一定要關住個門。我而家我嘅攝影師咧，我可以做翻個比喻俾大家睇嘅，佢就 keep 喺我哋嘅馬桶邊呢邊跟住關門，跟住去沖涼。咁呢啲對朋友咧係唔友善嘅。咁當然啦，攝影師問我，咁你會點睇咧？我覺得由佢啦好唔好啊？我哋主人房有淋浴噶嘛，係咪先？咁樣客房咁就唔提供沖涼咯，係咪先？咁你將佢擴大啲都冇問題㗎，係咪先？咁然之後就分別左右兩邊會有房間嘅。呢間房間我哋睇下先啦。呢間房間我特登唔開燈咧，就係希望睇下落雨天嘅採光面咧有幾闊嘅，而且呢個窗咧偏細少少嘅。但係好彩佢達到咗我心目中嘅一個預標咧，就係佢唔係十分暗嘅，有光嘅。呢個就係南向嘅一個好處嚟嘅。咁所以呢間房咧可以做翻個書房，做翻個次臥啦，彈性少少嘅房間係完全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就南向呢邊嘅一間臥室啦。咁如果係買呢間屋係諗住退休嘅，一家3口上嚟嘅，咁小朋友用呢間房會好啲啲，採光面會比啱啱嗰間房咧會仲加正少少嘅，係嘛？咁然之後咧就呢邊嘅頂咧就冇做天花嘅，後期需要做咧亦都冇問題，而且預好咗位置可以俾大家裝全屋嘅中央冷氣嘅。咁同埋咧，不得不講就係呢個門嘅顏色咧，比而家現代精裝修膠標嘅呢一個顏色色調咧，會靚仔好多。同埋咧細節，呢啲門把手都係黑色嘅。其實我唔中意銀色嘅把手嘅，睇起身好肉酸。包括呢個佢嘅閒節嘅呢個位置咧，都係黑色嘅。呢啲咧，我認為咧就叫細節。然之後咧就會睇到我哋主人房啦。咁入嚟主人房咧，其實成個主人房佢都係方正形嘅，成間房間都係方正形嘅。咁呢個地方可能適合衣櫥會比較好啲啲啦，做個 L 字形嘅閒節啦。咁然之後咧，個門嘅後面咧，佢就會有我哋嘅套房，我哋嘅套廁。咁呢間套廁大家可以睇下，就符合咗長規嘅使用嘅。入去個鏡啦、馬桶啦、洗手台啦，跟住乾濕分離裡面嘅一個淋浴嘅裝置啦。咁呢個咧就係成個110平方呢邊嘅一個我哋嘅交付標準嚇，咁亦都係 Bosco 呢邊咧，我覺得咧買入性價比偏高嘅一個戶型嚟嘅。咁同埋咧，我哋喺下面咧問咗我哋嘅現場嘅 sales 啦。佢其實同我講咗咧，你加多8888蚊咧，會有全屋嘅家私家電咁樣嘅。咁我哋亦都影咗啲視頻咧，可以 po 出嚟俾大家睇睇下。咁我覺得呢個 moment 對面嘅博愛路神仙打交，咁即係紅隧咧，居然都跟住你腳步。呢個樓盤我一直稱之為咧咩咧？世界冧咗，我樓價依然都唔冧嘅。佢今日做到咗啦，14800，確實非常之驚喜嘅。本身近幾日啲人即係聊 Bosco 啦，拍下紅水啦，咁係 OK 嘅喎。我話唔去啦，賣緊19蚊、2萬零蚊，邊個買啊？呢個市場環境。佢話唔係啊，14,000蚊有找啊。佢話咁又唔同翻啦嚇。
佢同我講嘅係4個泳池咧，我都配合咗2個室外嘅大細泳池同埋2個室外嘅大細泳池。小朋友、大人，你全部通都可以 enjoy 到。咁我覺得真係 very good 咁呢個咧就係110平方嚟嘅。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咧仲想話，Bosco 有冇大少少啊？我覺得呢度個感覺咧好正下，我想要買大少少嘅。OK， 滿足大家，一陣見。OK， 講到上面我哋冇睇到大積嘅，今次翻嚟呢邊嚇，呢個咧係屬於163平方嘅4房2廳3個洗手間，咁其中裡面包含咗2個套間，1個公共洗手間嘅2梯3戶門口嘅呢個 area 咧，全部都係自己嘅，你可以出面擺鞋櫃啊，擺翻啲雜物咧，完全冇問題嘅。呢個玄關位呢邊咧，你可以自己到時再構思下做翻啲咩組合櫃咧，會好睇啲啲。咁同埋行到呢邊呢度嘅交付標準個磚嘅擺放完全都唔同嘅尺寸，所以我覺得大積肯定就會有大積嘅 design 方式。最緊要係咩咧？好似連呢個單位都可以做到14,888蚊，我記得係因為我覺得哇咁樣，我覺得好正咯。點解咧？因為採光面又亮咗。點解咧？佢係南北對流嘅。佢左邊呢個餐廳雖然講只有3.2米嘅闊度，冇同我哋嘅客廳並齊，但係咧一陣聽我介紹正區嗰陣時，你就知道佢呢個地方有幾恐怖，非常之誇張嘅。然之後呢個飄台咧，好多人都話：呢個飄台多出嚟做咩咧？其實咧，我覺得你可以做到上面呢個欄杆嘅呢個位置呢邊，下邊咧可以做翻啲玻璃櫃喺呢度。入嚟就覺得哇咁樣。然之後咧，就係佢廚房啦。呢個廚房我依然都覺得佢裡面嘅 design 嘅風格咧有少少 local 咗啲嘅，所以我覺得有條件嘅，甚至乎有機會嘅觀眾朋友咧。如果假設我買咗之後咧，我希望你推翻呢個廚房，重新 set 翻個出嚟嘅格調。但係佢裏面嘅空間係真係好大啊！我已經好耐冇見識過咁大嘅廚房啦。當然係色調嘅問題啦，甚至乎有啲個落地玻璃帶俾我嘅錯覺。但係佢呢邊就一個字總結就係大再用另外一個輔助詞嚟形容咧，就係闊雙門嘅雪櫃，操作台一邊、兩邊、3邊，你全部都可以用到。你甚至乎喺呢個地方，你可以做2個洗手台都冇問題。即係洗菜嘅地方，甚至乎擴闊少少都冇問題。所以點解可以推翻佢？我係咁樣認為嘅。而且咧，呢啲色調咧，相對於而家嘅現代風格嚟講咧，係有啲少少 local 啲嘅。不過可以修改，可以修改。咁然之後行翻我哋成個廳呢邊啊，廳呢邊咧闊度整去到左右間隔4.5米。4.5米嘅廳，其實咧，你好似我屋企保利天君3.5米，我都採用咗75寸電視啦，我都嫌唔夠4.5米。大家老實講啦，而家國內嘅電視更新迭代咁快，買個 TCL 嘅、小米嘅、華為嘅，只要唔買索尼嘅，你100寸電視你分分鐘就可以抬翻上嚟。我覺得係一種極致嘅享受嚟嘅。然之後咧，再出翻我哋嘅騎樓呢個騎樓咧，佢有個感覺咧，就會望住我哋成個紅隧裏邊嘅園林景觀嚟嘅。所以呢度咧係14樓嘅景觀即係14樓嘅呢個層數嘅示範單位。我個人覺得咧，你可以再攞啲3-4層係冇問題嘅。樓下嘅園林感覺咧，佢並不是嗰啲好潦草嘅園林嚟嘅，佢係真係做得好茂密嘅呢個園林感覺。同埋右手邊咧就係佢嘅會所，係嘛？咁又可以望住園林，又可以望埋隔離上城觀山湖嘅佢呢個自帶公園嘅樓盤。睇前面嗰個綠色嘅嘢就係啦。成個間隔嚟講咧係舒服嘅，亦都係闊綽嘅。然之後睇翻正區啦正區我哋啱啱講到咧，佢會有個好神奇、好誇張嘅地方咧，就係我左手邊呢間屋咧，其實佢可以剝穿咗佢嘅。剝咗佢做咩咧？你呢個地方 set 個茶具，呢個地方放個灶台，甚至乎呢邊可以做個灶台，呢邊再做個中式嘅餐廳，中西並齊，你就完全放喺呢個地方。哇！真係好誇張，我覺得。呢個係我最想要嘅極致嘅空間。你包括我哋啱啱漏記講咧，就係佢上面嘅呢個風管機咧，如果揀裝修標準咧，佢依然係會掛喺上面嘅，係屬於狗標嚟嘅。左手邊呢間房，大家可以睇下，我講到可以打通嘅呢個房間，你唔一定要全部用晒佢，但係你用晒佢，你會見到係好極致嘅一個中西廚房嚟嘅，非常之誇張。然之後咧，就係我哋呢度，我發現咗啲少少嘅細節咧，就係佢呢啲門框嘅感覺變咗啦喎。之前我哋係清一色噶嘛，咁呢啲有少少打橫嘅紋路啦，同埋有啲真皮咁樣嘅感覺，有啲質感嘅呢啲材料咧係雙拼起身嘅，舒服。呢個房間作為南向嘅次臥房間咧，其實佢嘅深度絕對夠翻嘅，幾深我睇下先，4米嘅深度，
哇！即係連呢間房都可以擺1.8米嘅床，可以做到3D 落床嘅，呢個先係最誇張嘅地方，163平方。係啦，咁啊，然之後行翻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嗱，公共洗手間嘅呢個闊度咧就，我覺得佢唔係話窄身，係因為佢呢個門咧控制咗我嘅視線，睇起身感覺佢有啲窄，其實入到去係 OK 嘅。所以我覺得紅隧啲門咧，佢都係實體牆嘅位置啊，佢窄身咗少少，睇起身呢個位置啊，即係呢個係啲美中不足嘅地方。嗱，呢間房唔俾你睇住先，好誇張嘅，先睇呢間房先。嗱，呢邊呢間房咧，佢都係屬於一間套間嚟嘅。咁如果屋企有長輩啊，甚至乎有小朋友咧，咁呢間房咧，我覺得 OK 嘅。而且呢間房咧，你見到佢嘅窗戶位置咧，會喺腰間之上咧，呢間房肯定咧又係偷送咗一半面積俾大家嘅。啊，呢間房送一半嘅。啊。然之後重點嚟啦，就係呢間主人房。呢間主人房我啱入嚟見到，哇！點解咧？呢間就係主人房啦。你有冇覺得好神奇嘅地方？呢度請問點似主人房咧？有個騎樓，有個飄台，讓人哋分唔清楚究竟呢都係主人房定係露台嚟嘅。嗱，咁喺163方嘅呢個結構裏面咧，佢呢個地方其實係一個露台嚟嘅。佢係做咗個送咗一半面積嘅露台，跟住咧佢交標嗰陣時咧幫大家合拼咗起身嘅。啊，合併咗起身，呢邊交邊呢度就應該係咁樣嘅趟門啦。呢個趟門有個好得意嘅地方，你可以望住下面嘅會所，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咯。咁樣睇落去咯。啊，大家有冇見到啊？泳池啊，即係室外嘅泳池，大4池，係嘛？包括佢呢一個上面嘅呢個園林景觀啊，包括呢個落完雨之後嗰啲好清爽嘅感覺咧，你完全喺呢間房可以感受到嘅。咁假設你封埋佢都好咧，呢邊都係屬於2個窗戶呢邊嘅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我覺得都好舒服下嘅。啊，咁呢間房我覺得就擺張大床，擺張梳化椅喺呢度，再加個梳妝台喺個攝影師嘅位置。咁呢邊做翻啲衣櫥，夠晒。啊，絕對係一種享受嚟嘅。咁裏面仲帶埋個套廁。啊，咁呢間套廁咧，同我哋110平方嗰陣時講嘅係一模一樣嘅通病，就係你要行入去先可以關到門啊。所以咧喺163平方咧，冇諗到咧佢仲有一個咁蹊蹺嘅咁樣嘅一個方式啊。我覺得後期可以改嘅啊。如果後期咧你可以做改動大嘅情況之下咧，可以將呢個廁所門咧會做成個趟門咧會更加好啲啊，或者係摺疊門都可以啊。咁啊然之後咧，以上咧呢邊咧就係163平方，亦都係近排好多香港朋友揾我嚟諮詢啊，甚至乎嚟睇咗買咗嗰啲2個會員之一嚟嘅。暫時就介紹咁多啊！如果大家仲要睇多啲嘅，可以下方留言。OK， 咁啊睇完呢個樓盤咧，我覺得成個人咧就非常之舒服。點解咧？個樓盤帶俾你嘅成種感覺咧，我覺得係淨化心靈嘅一種狀態。嗱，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係屬於我哋嘅紅隧呢邊嘅正常嘅平層嘅呢一個園林裏面嚇，大家會見到咧，我右邊有個泳池，我左邊咧仲有個室內泳池。其實我覺得咧，住喺呢邊咧，首先就健康一定好緊要嘅。咁啊，健康咧就離不開我哋平時一啲健身做 gym 嘅地方。你唔需要去每日糾結呢個問題，就係話，我要去邊度做個 gym 啊？哎呀，要揸車揸幾耐啊？哎呀，又唔想去啦。咁啊，更加唔使講，大家買翻嚟退休嘅呢種感覺，係嘛？咁啊，同埋咧呢個園林嘅整合程度咧，目前開放到1期呢邊嘅園林啊，我都覺得好茂盛啊！大家有冇見到啲花花草草同埋啲樹木啊？包括呢啲無處不在嘅呢個噴水景啊！包括我哋啱啱拍完示範單位落嚟咧，啱好雨過天晴啊！啲清潔 auntie 咧，即時喺度抹緊啲門啦，哇！喺度不停咁樣擦緊。我覺得呢個就係一種態度嚟嘅。咁啊，呢個物業公司同埋清潔阿姨嘅呢種狀態咧，會讓成個屋苑咧，我覺得會增添更加多嘅質素喺裏面。早期我哋嚟參觀呢個樓盤嗰陣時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樓下係冇咩街鋪嘅。但係今一次事隔大半年翻嚟咧，會見到有 7-Eleven 啦，做 facial 嘅啦，採耳嘅啦。同埋我哋嘅肯德基啦，呢啲簡餐啊，同埋啲生活便利嘅呢啲士多咧係有翻㗎啦。咁啊，大家肯定會問到話，喂 Bosco 周邊有冇商場喎？我行都行唔過去等等，一定要同大家講翻個清楚道理先。喺內地咧，唔可以落樓下有 shopping mall 呢個標準咧嚟定義啲樓盤好與壞嘅。我依然覺得小車、新能源車、油車先係內地呢邊嘅必備嘅呢一個交通工具嚟嘅。如果你哋已經做咗好多功課啦，可以翻嚟內地呢邊生活嘅情況下咧，你已經接受咗可以打的士嘅。咁其實一部的士直插過去大概6分鐘就到星河，8分鐘你就可以到 Top Park。其實我想問下咧，有咩難處咧？其實唔係好難啫嘛，好簡單啫嘛，係咪先？係嘛？包括跨城巴士咧，亦都有巴士可以落到呢個樓下呢邊嚟嘅。最緊要係我哋背後面樓盤嘅背後邊咧，即將2年內咧就會開通我哋中山首條嘅地鐵線路，中山站就係我哋呢個樓盤嘅屎忽尾後面。咁我同埋現成嘅輕軌高鐵站點就喺呢度。我前一段時間出去出差旅遊，
甚至係放鬆自己嗰陣時，我都係中山站搭高鐵走嘅，非常之方便。你落珠海上廣州出省份，你全部都經過中山站嘅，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認為我覺得好嘅地方嚟嘅。最緊要係咩咧？各路神仙打交嗰陣時咧，呢邊只係賣緊14,888，雖然講同某些樓盤嘅8,800同埋1萬出頭嗰啲咧，可能比唔上，但係大家要睇睇。呢個樓盤帶俾你嘅呢個視覺嘅感受，咁同埋呢個發展商咧確實都好有性格。呢個盤我記得係18年開始都開盤嘅，賣到今時今日1、2、3、4、5、6、7，接近7年嘅時間，佢先肯鬆口降價，同埋送翻啲全部嘅啲家私家電嘅啲套裝俾大家。咁我覺得實屬不易，亦都係個好嘅 timing 嚟嘅。咁近排嘅銀行利率咧比較穩定啲，呢個 timing 咧好適合大家去做上會去買翻呢個樓盤。經濟條件好嗰陣時，收入多嗰陣時，再呼批搞掂佢。一舉兩得，非常之好嘅。所以話呢個樓盤咧，如果大家中意嘅情況之下咧，可以掃翻我上邊嘅 QR code 啦，或者下方評論啦，或者加翻我 WeChat 嘅聯絡方式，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你放心，既然拍片嘅係 Bosco， 咁同大家去傾偈啊，去解釋樓盤嗰陣時咧，亦都係 Bosco 嚟嘅。有問題隨時揾 Bosco。希望條片有幫到大家嘅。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